今日同你介紹屋苑咧，家門口就我哋嘅中山地鐵站喎。而家都係起緊㗎嚇。2027年咧就正式通車，係接駁翻廣州嘅18號地鐵線喎。屆時咧由屋苑去到廣州珠江新城就半個鐘㗎咋，真正嘅港中同城霸嚟咯。而家呢度咧雙國企發展商精裝現樓，總價咧先90萬起，可以買精裝3房，即買即住啊！樓下又係我哋嘅大型 shopping mall，可以滿足到我哋嘅生活所需。而家聖誕嘅優惠咧係可以送你價值3萬蚊嘅全屋家電大禮包，我哋一齊睇睇先啦。而家睇呢一個咧就80平方嘅3房1衛格局，總價咧先90萬左右。你首期講緊咧都係12-13萬可以攞低噶啦，月供3000蚊，輕鬆冇壓力啊！我哋廳嘅開間咧係去到3.8米噶啦，咁我哋嘅亮點咧就係露台啦，係去到6米深咁闊嘅喎，係非常實用，超一半嘅空間係全部送俾你噶啦嚇，係超過130%嘅散率。呢度咧係有我哋廣州國資委啦、越秀集團同埋我哋火炬嘅國資委建發雙國企發展商打造嘅精裝現樓，即買即住。屋企樓下咧就我哋嘅火炬站地鐵站啦。2027年通車之後咧，去到廣州珠江新城都係半個鐘咯。OK， 隔籬就我哋嘅太陽城 shopping mall， 呢度咁靚嘅屋苑咧，唔值得你過嚟實地考察係咩？感興趣嘅話仔可以點彈片，我發視頻資料俾你啦。